大家好，我係 Felix 啊。我而家身處喺首爾，點解會嚟咗首爾呢？係因為我呢個禮拜要出席呢個 Rumble in Seoul。Rumble in Seoul Asia Rockabilly Festival 喺首爾舉行1連2日嘅亞洲山地搖滾音樂節。我哋嘅樂隊 The Boogie Pay Boys 受到邀請代表香港出席，仲有韓國同日本嘅 Rockabilly 樂隊。我係最早出發嘅成員，早1日出發去行下街食下嘢咁咯。今次會搭地鐵去孔德站，住嘅酒店係 Sheila Stay。住16樓，同大家開箱下間酒店房啦。一入門口，右手邊就有個水吧位，有個雪櫃啦。下邊有個隔板，而廁所咧幾好用喎，簡約，有個免治馬桶，有2層玻璃架擺嘢幾好。洗手盆四四正正，係花灑嘅，唔係浴缸嘅。走廊可以擺到2個大篋，另外左手邊有個大電視，一張雙人床，一間可以拉開見通嘅廁所，而個景觀都唔錯㗎。喺酒店 check in 之後，我哋就趕住去食嘢啦。我哋而家喺孔德站，我哋將會搭7個站去藥水站。紀小姐行得咁急，究竟去邊呢？原來佢係想食呢間金豬食堂啊！呢間喺網上推介人氣極高嘅金豬食堂，連續6年攞得米芝蓮。頭先掃完 QR code 登記咗台號，要輪22張台，輪候號碼16。大概 scan 嘅時候，佢講大概30分鐘至36分鐘咁上下，大概等咗40分鐘就入得啦。佢有啲類似啲葉蘿蔔嘅嘢嚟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好食啊！辣辣咁同埋好鬼大兜葱同埋醬我諗我嚟點豬肉嘅呢啲應該。睇睇個餐牌，我哋點咗個2人套餐，有豬頸肉、後頸肉同埋5花肉。睇嚟就係咁多啦，豬頸肉、5花肉、後頸肉。嗰啲肥豬肉係俾你愛嚟開鑊嘅。辣泡菜豆腐湯係跟餐嘅，我略為覺得佢淡一啲。呢度係會有侍應幫你燒晒所有嘢嘅，你唔使自己燒㗎，佢燒晒就會擺埋一邊俾你食。而包呢個好似羅勒嘅葉係店員推介食法。不過咧，我覺得我中意506多啲。但係呢個都好食嘅，係嘛？各有各啊。506啲豬好似香啲，因為熟成啊嘛，呢度都可能係熟成嘅喎，我唔知啊。喺我係咁食啲5花肉嘅時候，個公仔麵已經落咗落去個泡菜鍋度啦。我覺得辛辣麵好食啲咯。咁整體上呢一餐係整體上啊，我期望可能高咗啦。咁我覺得506好食啲。但係都唔差嘅呢間都。依家唔差，但係如果相對506，我會中意506多啲咯。2人餐嘅價錢78,000 won。啱啱食完啦，而家仲多啲人添。你覺得係咪真係冇506咁好食啊？係嘅，如果我嚟到見到咁多人排隊，我會走咯。唔係，咁你都要試一次㗎。咁我哋頭先排咗大概40分鐘左右，我接受嘅，因為我朋友試過係排3個鐘，我覺得3個鐘就唔值得啦。3個鐘唔值得啦。係啊。唔係，我可能你排下排下唔覺排咗3個鐘啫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翻酒店啊，唔好喎，我哋係咪去雲大啊？去雲大，直接去雲大先啦。OK， 好。卒之都係翻咗酒店換咗件衫，嚟到雲大
約咗我隊友食醬油蟹喎，嗰啲路邊攤佢都幾吸引。上次嚟我哋好似冇行呢邊，冇啊，完全另一番景象呢邊。係嘛？呢上次我邊都食過。哋出嗰邊好女人街 feel 嘅，哦，嗰個係咪啲平衫嗰條舊啲嘅啲街係啊，個貨櫃屋嗰間嗰度嘛？呢度就好似係好多人會喺街頭跳舞嗰度咯。我上次都冇嚟到呢度。星期四閒日嘅雲大都依然好熱鬧。我哋今晚想食醬油蟹，都只係雲大揾咗一間叫花蟹世界嘅，啱去唔食醬油蟹都有其他嘢食。紀小姐一支箭咁飆上去啦！我哋叫咗3隻蟹、3隻蝦，套餐嚟嘅，包埋呢啲嘅，兼且會送個辣豆腐湯，海鮮煎餅非常香。哇！蟹膏啊！好啦，喺我望住左手邊呢位就係塔姐，我哋經理人。而呢位咧就係我哋古佬 Barry 啦，解下呢個先，係嘛？我啱唔到。正。OK，咁另外仲有2個成員咧，就聽日先到。好啊，唔講咁多，食嘢先。人參雞湯都唔錯嘅，蛋卷我覺得 OK 嘅，大家都覺得呢個冷麵係好食嘅。食完嘢，周圍行下。喺隔離有間古着店喎，入去行下先。呢度附近有好多呢啲古着店嘅，我行過幾間，都係呢類型啦，80、90年代嘅嘢，唔係我杯茶，但係行下冇所謂嘅。之後走咗去機鋪夾公仔喎，紀小姐話中意水豚喎，一本夾2次啦，2次都失敗咗。反而塔姐有3幕，雖然呢度影唔到，但其實佢夾到1個嘅。同 Barry 佢哋行咗一陣宏大，行到嚟上水站，咁而家我哋搭翻幾個站，去翻孔德站。咁今晚就係咁啦。早晨啊，我係 Felix 啊。尋晚就唔係玩得好夜，但係好好瞓喎，瞓到今朝成10點幾11點先起身。而家就喺酒店附近揾嘢食啦。你想食啲咩類型嘅嘢啊？梗係食韓國嘢啦，嚟到韓國。咁就周圍睇下先啦。呢間叫龍山喎，米芝蓮嘅喎，入去試下啦就。似乎呢間係出名食呢個碎藕餅喎。咁就一於試下佢個碎藕餅啦。我哋嗌咗呢2樣食物。嚟韓國最正梗係食韓式啦，因為有好多呢啲配菜咧，我勁中意食，同埋又有湯同飯。佢呢度咧係用紫米飯，啱晒我。快啲食！哇，好好食喎，好香燒烤味啊！你快啲試下。我就叫咗個雜菜拌飯啦，咁佢就原來係自己倒個飯落去嘅，咁啊不理少少呢個牛肉試下先，再撈落去，哇正喎！呢個牛肉係無敵啊，我覺得。我要追加多1碟。係咪好食啊？哇，好香喎牛肉。係啊。正喎。嗰度嘅姐姐仲教我哋包紫蘇葉同埋醃蘿蔔，佢話咁樣會好味啲喎。紀小姐試完都覺得好好味嘅喎。食完嘢去埋單，出到去櫃台見到 Tom Cruise， 原來佢舊年嚟過呢度做宣傳。
2碟牛肉加個蔬菜盤飯，埋單5萬灣，即係大概每人85蚊。食完晏，例牌飲杯咖啡超下先。而家接近5點鐘，我哋準備去食呢個 Welcome Dinner， 啲韓國仔請我哋食 Welcome Dinner， 咁就之後有個 Welcome Party 嘅，咁啊，而家過去會合啲隊友先。會合完隊友，我哋就去咗食燒烤。呢度有其中一隊日本嘅代表，同埋主辦單位韓國嘅代表。琴日食完金豬食堂嘅五花肉，今次就食韓國朋友介紹嘅燒五花肉啦，睇落都幾好食。你覺得係咪呢間仲好食過琴日金豬啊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好食啲。另外重點推介呢隻醃咗嘅豬扒，非常之好食。如果唔使排隊嘅話，我覺得佢係唔錯嘅選擇嚟嘅喎。食完嘢之後，韓國主辦單位就車咗我哋去現場啦。係 ，hello， 係 ，hello， 好，又即刻落去視察下環境先。一落樓梯已經見到張 poster 啦，亞洲嘅樂隊，咦，我哋就喺呢度啦。好，我哋卒之齊人啦。呢個就係貝斯佬、藍調人、吉他佬 YKM， 仲有鼓佬 Barry。Party 完結啦，成條街都係人，大家都喺度煲煙，好啊！今晚就係咁先啦，跟住我哋翻去瞓覺。記住留意聽日我哋正式開始啦，我哋嘅表演。